澳門國際機場正式啟動易登機智能安檢及登機服務，利用人臉識別單一身份標識系統與機場離境系統同埋旅客識別系統聯動整合，實現目標旅客全覆蓋，完成無紙化旅客流程，包括預安檢查驗及自助登機，讓旅客享受更便捷、高效與智慧嘅出行服務。呢個服務咧，其實喺我哋傳統嘅值機上面咧，加入咗呢個登記嘅程序。咁旅客喺呢個登記程序入面咧，其實係無感咁樣去做咗呢個完成咗呢個動作嘅。咁完成咗呢個動作之後咧，旅客就可以利用佢嘅面容咧，就去好順暢咁通過我哋嘅預安檢閘口啦，同埋登機閘口嘅。咁比以往嘅時間咧係好大幅咁減少咗一半嘅。易登機智能安檢及登機系統於2025年底完成安裝工作，並隨即投入使用。年滿11歲或以上及持有電子旅行證件嘅離境旅客，便可在值機櫃檯、自助值機設備或安檢區自助保安閘口登記，使用易登機智能安檢及登機服務。